有薄荷葉，我記得係有薄荷，有辣椒葉、茴香啊，好似香啊嚇咁樣。各種啦嘅喎，係應該要點食嘅咧？將啲汁倒落去啊！倒落去個煲嗰度啊嘛。係咪㗎？會唔會嗱印度觀眾咧？我唔相信我哋呢度會有印度觀眾㗎。試下，有少少似啲醋啊、辣辣地啊咁。你唔好飲個底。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又嚟到週末啦，咁我今日咧就唔周圍去啊嚇，我哋喺屋企附近拍攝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先去華僑新村行下先啦。咁跟住去友誼商店食晚飯，哇！好刺激嘅。度咧係廣州其中一個好多咖啡店嘅地方嚟嘅。坐住喺門口咁飲杯嘢幾舒服㗎。波檸檬茶澳門咖啡，我想知澳門咖啡即係點咧？係風味特別有澳門風味，澳門風味又係咩咧？佢仲有個亞橙時光就係飲嘢嘅。之外仲有好多賣衫嘅，咁你想同人哋唔同喎，啲衫唔好千篇一律喎，咁咧呢啲地方就揾得到㗎啦。而家我哋行緊呢度咧，仲未上華僑新村，華僑新村喺前邊上去嘅。呢個社區都好舊㗎啦。但係啲樓價就唔平咯。華僑新村幸福大院，我哋呢度係華僑新村800萬啊！我睇見嘅110方800萬 ，OK， 哇！4720淘金北小區280萬70方，係啊，哇！仲可以 keep 到4萬蚊。係啊，有冇人買啫？淘金家園遠啲58方280萬，因為呢邊學位都係唔係太差，已經平咗好多。金路小區28方110萬。哇！嗱呢度個淘金路小區，華僑小學位就係買個學位啫嘛，28平方110萬。一嚟睇呢個就講明咩意思咧？附近啊，無論係小學到中學咧，都係唔係太差㗎。係好有特色啦，或者咁講，譬如話中升小學啦、華僑小學啦，甚至乎睇上去好差，但係其實一啲都唔差嘅黃花小學亦是如此。咁小學咧就跟學位㗎嘛，咁連埋初中直升嘅都係喺嗰個範圍校網。咁至於高中係點，睇自己考得叻嘅，你排到幾多位都得㗎嘛，係咪？呢度咧華僑新村咧就形成咗幾種元素啦。第一個咧一個比較貴嘅樓價，但係窿咧其實幾舊嘅嚇。咁因為學位好啊嘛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先頭我哋見到嗰啲咖啡店係好多㗎，賣衫㗎啦。先頭你都睇見啦嚇，好多小店咁樣，同埋爬山呢啲係好多山嘅。就係啲小山坡咁咯，仲有果蔬茶，隔離呢度係淘金門診部。咁呢度咧有好多屋咧，其實都已經係加裝咗電梯，同埋大家睇下上邊呢啲啊，呢啲70年代都唔止啊！我睇50、60年代都似啊呢啲屋。有9層啊，70嘅，80啦，80啦。80、90啦，80、90啦。90啦，開始有玻璃馬賽。唔係肯定唔係90，80。80尾，我覺得係。應該呢幾棟係。係啊，唔止啊，80、40、50年啦。呢一區咧就好多人住喎。繼續往前行咧，仲有一個好大嘅樓盤啊，淘金家園嗰邊㗎。嗰邊咧就可以連通黃花崗嘅。咁一邊咧就係呢度上去華僑新村，我哋上華僑新村行下。廳咧就唔多嘅，因為始終地方唔係好大啊。咁但係小店就好多咯。哇！呢個叫澳記運勝來豬扒包啊，即係佢澳門風味咧，應該係潮汕牛火鍋。喺呢幾棟樓呢度喎，呢度仲有呢個開咗好多年嘅味然香。我仲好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去香港自由行翻到嚟，唔翻屋企食飯啦。10蚊嗰陣咧，就喺呢度食㗎啦。以前9蚊9咯，好抵食㗎，係啊。仲有好多小店嘅，啲理療啊。以前呢度仲有間71嘅，不過執鬼咗笠啦。好似喺呢個位嘅，同
同埋藥房咯。有新也有舊嘅屋啦，面前呢啲屋啊舊啊，因為佢未夠9層嘅，呢啲非常之舊。真係唔使驚餓親啦，10蚊9雲吞麵喎，都有人食嘅喎，呢個鐘數有嘅喎，仲有市場咯，隔離就係市場啦。同大家科普下點解我哋唔成日去屋企附近市場，要去西朗市場啦。因為細呢度第一，仲有一樣係唔標價，係唔標價得嚟，仲要貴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唔喺度買。睇人開價，我成日覺得係啦，冇錯啦，冇錯。即係嗰啲咧，但凡係寫住5蚊2斤，快啲攞走嗰啲咧，即係龍津路市場門口嗰個歌記啊，嗰啲就抵買㗎啦，唔會貴嘅。呢啲咧價錢唔寫咧就會貴㗎啦。咁啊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去西朗就咁解啫？為咗拍嘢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但係其實咧呢個反而比較靠後嘅，拍嘢呢度拍得嘅啫嘛，有題材。隨便買2雜菜你都係啊。係啊，停車費、車費好多啊，即係冇低過4蚊嘅。我哋不如上去睇下啦，好唔好？就喺呢度上去。你要問價㗎？哦，要問價。哦，唔係啊，呢啲又寫4蚊。門口呢檔水果檔，斬啦，以前成日賣嘅，而家要斬料啊。不過老豆啊懶得落嚟啦，咁啊叫我阿輝去要斬買啲咧，咁樣就係呢度嘅，都開咗好多年嘅。又有炳記喎嚇。又有係順記水牛奶皇后，即係食雙皮奶嘅咧，應該係嘛？新開嘅好似，哦呢個咩啊？哦係喎，嗰個啊執咗笠啊！以前喺嗰度食過腸粉嘅，而家冇咗啦。田新村咧有幾個口嘅，有幾個通道啊，呢度面前就係其中一個啦。我哋喺呢度上去嘅，喺前邊食煙仔歌記嗰度。阿老婆就話再行前啲睇下而家有咩變化都好嘅。驗核酸咯，咪就係呢個廣場，我驗過幾次咧，一驗完又黃碼。鏡頭正前方呢度行過去咧，都有一個市場㗎，不過就都係唔係太好嗰啲咧，好混亂。係啊，得幾間嘅啫，以前都仲多啲㗎。食嗰個缽仔糕冇咗好耐啦。嗰個漫畫叔叔嗰個。冇咗好耐啦。冇咗啦。呢度有一個廣場咯，以前驗核酸，依家就打羽毛球。呢度咁窄咧，其實都係有巴士嘅，條路真係好窄㗎，因為山腳底啊嘛。對面就有一個巴士站，咁啊呢個巴士咧可以去到動物園嘅，咁一路行就係動物園嚟嘅啦。咁咧仲有呢一度啊，可以大講特講啊，叫淘金華庭。咁啊以前咧呢度咧，我哋會稱之為大煙通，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啊附近其實都係㗎啦嚇，冇話分到邊個位打邊個位嘅，呢度係其中一個，都幾多人入住啦，起好多年㗎啦呢度。咁啊仲有前邊御龍庭，亦是如此。價好嗰陣咧，樓市暢旺嗰陣咧，個個賺到錢咧。當時啊，好多人做生意啊，就一定係要買呢啲樓盤㗎。係啊，佢認為咁樣係對佢生意係有幫助啊。因為如果正常人其實係唔會考慮㗎嘛。有隻肥貓，開門口嘅，黃色嘅。我諗住整嘢咪賣㗎，賣閪咗菜又閪咗啲紅三色。一諗啊，咁喺度我咪唔食浪費咁家產佢啊！呢個8500蚊一個月啦，御龍庭咪就係以前嗰個咩嗰度啦。富力啊！御龍庭你冇睇富力嗱，呢個又係啦，550萬啊，4萬對面嗰個淘金華庭4萬1，4萬1啊！御龍庭貴啲，華僑樂園啊平啊，最舊嗰度32000蚊一平方米。幸福路最平。幸福路冇得咁講嘅。幸福路已經去到後邊。係啊，幸福路咧有肺病醫院。住院部貴到啊！貴啊，梗係啦！呢度係一個社區昂貴的社區啊！附近買菜咪貴咯，所以嚟到呢度不得不提後邊有個幼兒園。我哋個女嗰陣諗住去嗰度讀書啊，叫黃花實驗幼。咁咧就嗰陣啊多小朋友讀幼兒園啊，趕要抽籤投暗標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是話咧，你私底下開個數出嚟，要贊助幾多錢，仲要唔係明標啊，暗喎，暗嗰下先行爭啊嘛。係啊，咁梗係價高者得㗎啦嚇。
唉，當時咧，即係我做嗰個公司咧，就係同佢哋有關係，都唔入得，都幫唔到手。公立私立都得，係啦。個公立就得幾個位嘅啫，後期就走咗去華僑咁啊，後來我諗住，即係我都係嗰間公司都話晒都係公立，都係國企嚟啦。諗住都唔好叫靠關係，即係行正途入去就4個字，睬你都傻。係啊，係嘛？你一定要係有錢價高者。又或者咧，我係副局長咯，副局長個仔咁就得啦。有錢或者有權。係啦，係。又或者我係裏邊做到科員咁樣，然之後我細路仔咁咪你咪向上級領導申請，但係當時我只不過合同工，咁就冇辦法啦嚇。我呢個動物公園多人坐係咪啊？係喎，幾多人坐？因為呢啲小區巴士。小區巴士仲多過嗰啲外邊嗰啲啊嚇。緊啊嘛，喺啲內街。今不瞓又繼續講翻呢個幼兒園話題啊！以前就要左挨右挨都入唔到，依家咧為生小朋友咧，嗰啲幼兒園咧2個局面，第一係人都收嚟就讀啦得㗎啦，第二執笠係啊。執咗好多間。喺公司附近啊有一個幼兒園啊有執笠啦，早2個月嘅事情。嗰啲家長話睇住佢喎，琴日仲開門嘅喎，今日執晒佬執咗咯喎，咁點辦啊？咁跟住家長話唔怕啦，嗰啲錢個月交嘅，呃咗都係1個月嘅錢嘅，但係個細路仔點辦咧？有幾湊預算，因為幼兒園唔係義務教育嚟㗎，就算你唔去咁都唔係違法㗎嚇。新村啊，好索氣。咁咧呢個咧係一個叫做中國啊第一個最大型嘅華僑住宅區，超級富人區啊！社交媒體咁講㗎，嗰啲社交媒體講嘅啫。我而家二沙島嗰啲好啦，嗱俾你揀啦，嗱我就唔揀啦，嗱你睇下嗰啲屋，喂大佬拍電影啊睇嚟。咪以前係喺印尼華僑。唔係你睇下嗰條渠，龍津路嗰啲都全部，多寶路嗰啲換過晒 PVC 嘅，而家仲係呢啲咁樣，唔係瓦嘅，佢係金屬嘅。所以叫你點解阿爺佢哋都要去肇慶？梗係嘅。嗱俾呢棟你住啊嗱，我算你。嘿，個特別多喎，呢隻細隻啲嘅喎。食唔食嘢啊嗱？一聽見食嘢佢就醒咗啦。我睇。食嘅。最後一條。呢啲係捉老鼠嘅喎。嗱佢望住你啦，哎呀，醒晒。最後一條，佢好瘦，因為我摸到。佢唔係嗰種可能真係流浪嗰啲似。識咧。個鼻都仲有啲喎。不過隻眼唔係幾好眯埋咯。熱啫係嘛？哇！呢啲捉老鼠喎，你個手臂識夠啦。擠喺地下。要咁樣先肯食。唔使我高個頭。好多貓咪啊！喺度行下又會見到貓咪，因為舊屋多啊嘛。咁啊講起舊屋咧，呢度咧其實落成嘅時間係好舊㗎。1955年就決定要建立呢個社區，1958年咁就已經有規模，即係起咗幾間屋嘅。58年啊，大家講緊嘅係啊。咁啊原先咧就係荒山野嶺嚟嘅啫。咁啊後來咧就因為即係有好多華僑要翻嚟建國啦嘛，嗰陣打仗梗係唔翻嚟啫，建咗國咁啊，梗係翻嚟自己老家啊嘛。咁佢哋打仗之前啲屋都打到冇晒，咁點辦咧？你要俾個地方佢哋落腳嘅，係啦。咁啊就係呢度啦，就選址咗。因為華僑咧都嚟到呢度住啊，譬如話紅線女啦，最出名啊就係呢個，同埋仲有另外一位張明敏，即係唱我的中國心嗰位歌手咧，知名歌手咧，其實都係喺呢度住。啲冇人住係喎，但係有好多都荒廢咗。係啊，我記得呢度
有人住，荒廢咗或者搬走咗，車仲停咗喺度咯。咁喺呢度咧，同廣州其他地方唔同㗎。呢度咧係會有自己嘅庭院啦，有個花園啦，咁你可以1個億嗰時，停車停入嚟啦，1個億。曾經有一段時間樓價好高企嘅時候咧，好瘋狂嘅時候咧，因為呢啲係唔會有你再可以買得到嚟重新起過㗎嘛，連東山口都可以，呢度係唔可以嘅。1億係啊，1億。億為單位，賣咗就發達。係嗰陣賣咗佢。嗰啲人唔係啊，即係唔係我哋啊，係人哋啊。我哋邊有億咧？又似呢啲咁，佢重新裝修過，整成一個 house 咁樣咯。咁然之後有嗰個停車場咁啊，好似喺外國咁㗎嚇。呢度亦都會有幾間學校嘅，2間，一個就面前呢個財校啦，2個咧就華僑小學及中學啊，僑小或者叫僑外。咁佢哋仲有個足球場啊，呢度就係佢嘅足球場啦。咁至於前邊咧就係財經學校或者叫做財校咯，咧就係僑小啲老師停車嘅地方啊。同埋仲有啲小朋友喺度練踢波嘅，啲老師嗰啲車停邊邊啊？係冇錯。嗰啲僆仔喺度學踢波啊！中國足球的希望就喺呢度。行咯。呢度古樹亦都係特別多㗎，因為即係唔斬得㗎嘛，大佬啊，種咗喺度，即係最起碼可能5年嗰陣。即係停滿車。係啊，停滿車就係啊嘛。唔抄牌嘅咩？我點知啊？真係。而家交警都唔敢抄牌，你知唔知咧？停到都亂七八糟，因為驚經濟唔好啊嘛。後邊嗰句我唔敢講啊。係。我唔敢講後邊嗰句。你試下經濟好啦，一排抄晒佢啦。一齊抄晒，嗰把掃把放喺門口都要。係啊，經濟好嗰陣，係嘛？即係嗰啲成日聽見話啲炒茶葉爆雷啊嗰啲時候咧。或者邊度俾人呃咗幾千萬啊咁嗰啲，而家好少啲故仔嘅。唔好有經濟唔好，經濟唔好咧就做多啲運動，讀多啲書啊！睇上腦都係咁教嘅，真係㗎。你經濟好就係出行力去揾錢啊嘛。依家經濟唔好咁咪跑下步，養好個身體，同埋讀多啲書咁。經濟好嗰陣咪揾多啲咯，係嘛？啲路名咧係亦都好有趣啊！譬如呢個叫友愛路、和平路同埋團結路。咁啊，都係反映翻當時嘅社會環境啊！嗰啲華僑翻到嚟喎，咁啊，梗係想友愛團結、愛國咁㗎啦，係咪？於呢度裏邊咧，就係僑小啦，或者叫僑外會更加準確啦。華僑外國語學校嚇，玩無人機添，啲小朋友真係叻過我喎。呢度啊，一邊就係去淘金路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歐莊嘅學校斜對面呢度咧就係紅線女故居啦，舊居呢度。如果翻得嚟夠早嘅話，可以入去參觀。係咯，而家仲有啲咩展覽？仲有活動添係嘛？刁蠻公主浪駙馬。入過去其實有直播都帶大家入去睇過。佢裏邊係真係保留翻佢紅線女當時住嘅時候咧，嗰啲家具啊點樣擺設啊，都喺翻齊度嘅嚇，都好企理嘅。新村就屬於旺中帶靜啊，外邊咧熙熙攘攘，歐莊常年都會塞車，環市路啊更甚添啦。但係嚟到呢度咁安靜嘅喎。咁啊嚟到上邊呢度咧，係唔會有餐廳啊，私房菜另計啊嚇，即係自己喺裏邊煮，咁就不知道啦。好多嗰啲別墅嘅，係真係別墅，真別墅。別墅有啲就租咗俾一啲做學徒嘅，又或者嘅設計公司都會租咯。有啲係公司。都見過1億係嘛？1億都係寫出嚟嘅，賣唔賣都未知。而家都有㗎。而家都有錢啊得㗎。有啲幾千萬咯，幾千萬，你睇大細係同埋新舊，因為裝修都要使筆錢嘅。冇新舊呢樣嘢，因為通常有錢嗰啲唔要你啲裝修嘅。哦，買得呢啲嘅，佢唔會要翻舊嗰啲裝修，冇錯，要重新搞過一次，嗰度又使1000幾百啊！做好多呢啲壁畫喎，孫悟空。呢度仲有寫翻
喺呢度嘅名人喎，係啊，呢兩位最知名啦豆沙喉、黑五號，嘿，哦，馬平人嚟㗎師曾，原來，冇錯無線女，冇錯，仲有好多喎。哦嗱，呢個就係呢個東莞人設計大設計師，半雞酒家佢設計，犀利冇？哦咁好犀利，係啊，除此之外仲有幾個嘅，白天鵝係白天鵝，又係華僑，梗係啦，咪住華僑新村咧。梅縣印尼華僑，哦，係梅縣係啊，嘅因為好多印尼華造紙僑㗎，廠呢度我都話嗰啲屋都係啲印尼華僑。佢以前仲要係攞啲外幣嚟先至買得到。仲有呢個，大家估下呢個係咩嘢？出行力鼓，會開鼓嘅就喺前邊嘅啫，其實。咁啊，今晚我哋食咩？去友誼商店上邊食羊肉煲，有觀眾奇怪，哇！友誼商店邊有羊肉煲食？係啊，去到你就知嘅啦。嚟到開鼓嘅時候啊，就係前邊呢度，嗰度係幼兒園嚟嘅。係啊，我哋個女細個嗰陣就喺呢度讀幼兒園啊，藍色嗰個。個門口以前就企住喺度等放學啦嚇。私立嘅依家。係我女都私立嘅，反而入得到，公立嘅入唔到。係啊，幾靚畫得，阿郭老師畫嘅佢。係嘛？係啊。喂，而家㗎依啲梗係。而家我仲朝頭早成日見到嘅郭老以前就師啊，係啊，郭老師畫嘅。係嘛？係啊，睇哎住。呦，咁犀利！温苗㗎嘛，我哋做幼兒園你嗰啲基本功㗎，畫咁啊係畫唱歌。咁啊係，你講緊嗰個郭老師咧，就係我哋個女嗰個第一個老師啊。嗰陣啱啱帶我哋個女咧，佢啱畢業嘅啫，因為佢生得比較矮嘅，咁小朋友好中意佢嘅。咁但係阿郭老師而家我有時候朝頭早翻工經過仲見到佢，佢去咗另外一間，另外一間幼兒園都係呢附近。真係犀利嘅，做院長啊係嘛？佢嘅年齡都要做院長嘅，完一個圈咁啊嚟見到呢度咧，就知道差唔多翻出去外邊。呢度開始你就會見到啲餐廳，呢度啲餐廳咧就好隱世嘅。呢個係食咩嘅咧？呢個係餐廳嚟㗎，佢應該喺嗰邊做門口啊。上邊喺度傾緊嘢，開估啊！呢度係餐廳嚟嘅，呢個係飲咖啡嘅，係嘛？飲咖啡嘅，有嘢食添㗎喎，食素啊，素食㗎。美式20蚊，到喜園啊，應該係㗎，咁特別㗎喎。呢度行翻出咧就係我先頭講嘅熙熙攘攘，經常都會塞車嘅環市路㗎嚇，就係外邊嗰度。一個旅遊建議啊，如果你去開天河嗰邊玩啊，你又有時間，你又覺得嗰邊太多人，想去多個地方咧，俾個建議你，就喺天河咧，你搭嗰啲 BRT 車啊，是但揀部咩 B 咩 B 咩，你去得到歐莊同埋環市路啊、白雲賓館呢啲站嘅咧，其實坐10分鐘唔夠就可以嚟得到呢度啊！喺前邊喺落咗車之後，直接行入嚟咁就得㗎啦，好快㗎咋嚇。咁呢度咧仲有嗱呢啲啊，仲有西藏餐廳啦，哇！你真係難以想像，呢度係飲酒同埋夜晚啲人唱歌，唱嗰啲西藏嗰啲，哇，好勁嗰啲㗎。而家唔知。係唔知，應該都係嘅，我覺得嚇。喺呢條路行入去，有2個餐廳，一個印度菜，一個新疆菜，都係好出名嘅。哦，呢個變咗酒店住宿。哦。哇，靚咗好多。係咯，以前爛鬼溶溶嘅啫嘛。架車停喺門口都唔夠膽停嘅。咁啊，再嚟啊，前邊仲有咧一間做咗好耐嘅日式餐廳咯。我睇見加州卷啊變咗。哦，以前係叫紅燈籠。好出名啊！紅燈籠嗰度係，又唔知依家嚇睇下先。嗱，呢度咪紅燈籠咯，好耐㗎做咗。呢個假日酒店啊，以前啊嚇，依家變咗吉子酒店啦。唔知咩價錢咧？其實如果大家喜歡呢邊咧住呢度都好嘅。呢度咧相對咧就真係旺中大靜㗎。啊，你坐車行過對面坐巴士去天河又得。喺天河玩到晏咁打車又坐巴士翻嚟又得嚇，咁啊呢度叫做廣州越秀淘金吉子水晶酒店啊，唔平喎，500幾，係啦，500啦，冇早餐469最平，去到就係咁嘅價錢啦。
咁至於裏邊咧就行前少少，我話嗰個新疆菜咧，印度同埋印度菜咧就喺呢個地方行過去呢度。都無論中東菜啦、日式㗎啦，各方面都好出名啊！呢個係紅燈籠啊，係啊，呢個係紅燈籠開咗好多年㗎啦。咁我講話喺中國內地咧，其實據說啊嚇喺日本都有一定嘅知名度嘅，因為當時咧附近就係日本領事館嚟㗎，咁佢哋有好多咧都係會嚟呢度飲翻杯酒咁樣。但係我哋喺印度菜睇下，老婆話去印度菜啊食都唔知有冇位啫。嚇。而家都冇位啊，真係得掂嘅。呢度變咗摩洛哥餐廳咯喎，唔係摩洛哥係後係嘛？呢個有團購200幾蚊啊要。做好多嗰啲外國菜啊。隔離呢個先係印度啊嘛，係嘛？印度餐廳。喺印度嗰個摩洛哥餐廳以前係新疆菜嚟嘅，而家變咗摩洛哥咯喎。係啊。哦，呢個以前係印度嘅，依家變咗飲酒㗎。係啊，好似冇以前咁多人。係啦。似係淨係飲酒嘅啫喎，仲係印度餐廳啊！個英文都寫住嘅，唔識喎。佢有咩烤雞啊？烤雞腿、啊、燒春雞。嗱，呢啲係咖喱啊。你住喺附近都係第一次食外國菜啊！其實呢邊新疆唔算㗎。好多外國菜。好多。走去新疆食。我諗廣州呢度都算多添㗎。係啊。唔係。我哋淘金呢邊最多外國菜。係啊。非洲又有啦。非洲都分幾個種嘅，東非、北非。嗱，後邊就北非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摩洛哥啊嘛。係啊。喂，印度嘅呢度係啱先我聽見啊老細講，印度話應該叫旁遮普語㗎，係嘛？我唔知。唔知係咪？印度好多種語言㗎。印度好多種語言。中國咁嘅。哦。唔係得一種印度。睇下食咩嘅？呢個係酸奶。其實因為我哋要睇個價錢係咪好駭人聽聞啊？不是咯。嚟廣州淘金。炭烤雞肉呢個好啊，柳柏地烤雞。慢慢食啲咩㗎？亞肉黃雜錦烤肉都要160多啲啦，好似。薯蓉青豆炸三個。呢啲薄餅啊，係嘛？我要依個。薄餅啊。嗰個係啊，呢個老婆講緊呢個。我要嗰呢個啊，我哋睇嗰啲印度電影咧，成日都會喺街邊咁啊食㗎。呢個啊，印度脆球，我哋喺吉隆坡都見過㗎。印度酸奶喎。係好啊。燒春雞。嗰啲餅嗰啲。魚塊大蝦，就係大多數都係80零蚊㗎咋，係咪？奶油芝士。炭烤雞肉。冇乜啊，羊肉啦啊！我哋原先諗住今日去食羊肉，變咗嚟呢個啦。香辣雞、咖喱雞，呢啲咖喱魚、咖喱蝦。嗱，呢個餅啦嚇，印度燒麥飽，即係 roti 啊，係嘛？應該係咁讀啊。露鐵係你講緊。西亞咪叫咩露鐵？露鐵，要過嗰啲餅甜嗰啲汁啦嚇。要一個咩醬？我之前咧睇嗰個節目啊，即係嗰個星期一播咧去食嘢嗰個揸車去嗰個節目咧，叫咩話？阿生食乜撚啊？我好中意睇嘅嚇，追住嚟睇嘅就係啦。佢哋去咗環市東路近小北嗰度食咗個印度餐，又係食到好滋味嘅，睇得出佢哋幾個。同埋佢哋個頻道話今年要去一次印度，但係個個都唔想去。要嗰個唔知咩份量。我哋唯一就係試過一次喺吉隆坡，係第一次去吉隆坡，應該唔係。吉隆坡係兩次，吉隆坡食咗2次，喺機場食過1次，咁啊每樣都覺得好新奇。其實唔難食嘅，真係。但係佢嗰度冇去過印度街嘅。第二個咧係啦，就係唔係有香蕉擺喺台面，你食咗先俾錢嗰次啊嘛，係嘛？仲有一條卷咁長嘅。卷係巨到。哇！咁長嘅但係我喺呢度我揾唔到。揾唔到嗰條卷啊！就擺喺度咁樣，我哋都唔知喺究竟點樣食，搣咗佢等落口，好食咁咯。係啊，2次食過咁啊，同埋咧我哋。黑板印象中認為印度啊好污糟啦，但係其實唔係。廣州就唔係㗎啦。唔係，就算我哋喺吉隆坡嗰次都唔係好污糟邋遢啫，仲要特別乾淨添啊！
好，同埋咧都唔係完全冇人嘅，裏邊我見到有2張台啊，對情侶喺度食緊，有個印度妹妹走咗入去喎。嗱，喺我右邊有2個印度，我唔係印度嚟嘅，係啦，咁我哋落單啦嚇，都幾快手嘅，都幾多嘢食嘅，唔好成日食嚟食去。都唔算話好貴啊嗰啲。唔會話2個人啊，人均500幾啊咁攞命啊！即係有平亦都有貴，佢裏邊嘅選項係唔係全部都係80幾、90幾、80幾、90幾咁？好，抹乾淨陣嘅第一份餐前小食到啦，特別浪漫地咧喺呢度坐係要打燈㗎嚇。上一次係食西餐咯，呢個要點食㗎？原先今日都係諗住食西餐嘅。呢個我都唔知點食。喺江邊嗰度。嗱，咁樣攞起就有一杯咁嘅喎，係應該要點食嘅咧？將啲汁倒落去啊！倒落去個煲嗰度啊嘛。係咪㗎？會唔會？哇！就咁等落口啊！咁樣等落口啊！打住燈嘅，就咁食係咩味㗎？應該係倒落去煲嗰度嘅。哇！一言難盡。係咪咁啊？都可以啊！但係我成杯倒晒落去。唔係個煲係好食啊！因為佢呢個有啲汁啊啦。哇！佢呢個汁咧係哇！唔係難食啊，係太 strong 啊！係啊，呢個字形容得非常好。鹹地、酸酸地、辣辣地咁嘅。哇！好複合㗎個味道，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到。係，哇！唔係難食啊，講清楚先，我再講多次，係 strong，即係好濃郁、好豐富啲味。佢下邊咧有一杯咁嘅東西。馬來西亞就想食呢嚿嘢㗎啦。係啦。但係唔夠時間啫嘛。係啊，始終都有人擔心喺馬來西亞我講唔敢喺出去外邊唔敢亂食嘢，你點知係咪先？咁其實我係認為冇問題嘅。我覺得應該佢可能都改良過。係，咁啊試下唔點醬汁睇下會點。佢裏邊有啲咩嚟㗎？呢度係有一粒嘢。你唔好掂咁多汁。係，我係點得太多啦，係太多，我成杯倒晒落去。但係倒咗落去咧，個人唔會話瀉晒出嚟嘅喎，好有趣嘅。所以咧，我就決定少少攞個羹啦，唔好咁大膽啦。好食啊！哇！如果唔係倒少少好啦，因為佢有啲辣啊。我認為咧，一杯咧夠用晒咁多個。其實好食嘅。搞到我想食嘅，呢啲唔知係咪正宗嘅，都應該。我估係正宗嘅，人哋。係人哋印度人整嘅。為咗呢個印度人啦，無需改良啦，係嘛？好食。我食下個沙律先。佢嗰個汁啊。呢個就係個沙律啦。呢個係阿拉伯沙律，佢叫做。哇，都幾重喎喂！哇！我食下個沙律先，都幾大嘅份量嘅沙律啊！沙律好似30零蚊嘅，好似係嘛？唔係話好離譜嗰啲價錢。你食唔食埋一個？你食啊？你唔食啊？你食啊？哇！好，你又嚟講下呢度先啊！哇！阿老細咧就講下呢個汁咧係有10幾種香料，好多香料喺入邊。有薄荷葉，我記得。係有薄荷，有辣椒葉，梅香啊，好似啊咁樣。各種啦。咁然之後咧係可以就咁齋飲嘅，即係好似飲伏特加咁飲嘅。OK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個啦，餅啊，呢個咧就印度嘅麵粉做嘅餅，隔離呢個係中國嘅麵粉做嘅餅。咁樣點樣食嘅咧？就係首先咧呢一個係羊肉啊，咖喱羊肉，哇！你睇下濃到啲汁，畢喺個碟嗰度，然之後咧搣一個咁樣嘅薄餅去點喺碟裏邊嘅汁，咁樣等落口嘅。仲建議可以成杯嚟。我真係唔夠膽。唔係，佢係冇咩勇氣。因為唔係，其實係好飲，因為有少少辣啫，就係辣咗少少。係。我畢啲咖喱先啦嚇，咖喱冇理由唔正宗嘅，笑死人咩？點呢個汁啊嘛？人哋老細話要不落個碟度嘅喎。點啊？不過你中意嘅冇所謂嘅。跟住咧，嗱攞個餅
哇！呢度下邊係焗到咁啊！嗱，呢個餅係咁啊！啱先我又問過老細，老細話咧其實呢啲好快出得到，佢下邊有個爐㗎，有個窯爐咁嘅東西㗎。清口食都食到，鹹鹹地有啲好脆啊！呢個好啊！嗱，印度觀眾咧，我唔相信我哋呢度會有印度觀眾㗎，但係馬來西亞觀眾應該識嘅，馬來西亞嘅係嘛？肯定知。即係就算你哋唔係經常食，都見得多過我啊，係嘛？哇！個醬汁好濃啊！好好食啊！其實印度嘢我係哇！個醬汁好好食。哇！個醬嗰個咖，其實佢係好中意食咖喱嘅。因為我好中意食啲香料好複合嗰啲嘢。哇！哇！非常之得。然之後老細話你哋食唔慣，我覺得好慣。之前咧一路話去喺香港啊，都想去個阿龍咖喱啊。嗰個好似係巴基斯坦嘅，我唔記得係咪啊？唔係啊，香港嗰度係重慶大廈嗰度有。重慶大廈啊嘛，係啊。嗱咁樣點滿啲醬汁咁樣。唔夠咪再叫多個冷㗎。係啊，唔夠咧就再叫多個餅咁樣去點嚟食啊！我對呢個暫且叫翻咖喱醬咧，其實印度人唔係叫咖喱醬。咪呢一個啫。好滿意。喺馬來西亞食過類似嘅，係接近，又係揾類似咁啊。同埋佢係有少少辣。嗱，你咁樣睇到嘅係好多香料係咪？係羊肉啊。羊肉係嘛？佢同我哋平時嗰啲咖喱唔同。唔同。佢係偏辣啲嘅。平時我哋整嗰啲咩日式咖喱、粵菜酒樓嗰啲咖喱啊，嗰啲冇咁辣嘅。真係好多外國友人嚟到食嘅 very good。接落嚟試下啲肉啦。好腍啊啲肉都係，好腍啊啲肉，好好。其實呢個餐廳開咗好耐啊。好耐。我哋試過就喺門口同個女喺度玩嗰個搖下嗰個咧，好多年啦開咗。個女 BB 嗰陣已經有。好正宗嘅。廣州啊，其實係咩都有食。嗱，我挑戰下咁樣直接。我下次試下嗰啲咩摩洛哥嗰啲。擺喺上邊。冇豬食喎，印度係。咁唔係啊，印度冇牛食。冇牛食嘅咩？牛、豬係中東嗰啲噶嘛，中東啊。同埋聽見你邊開始唱歌，好濃嗰啲香料味。嗰啲香料過於正宗咧，喺裏邊食咗啲木棍出嚟，係啊，就係香料嚟啊，唔係啲古靈精怪嘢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隔離呢個中國麵粉做嘅，呢個叫做蒜蓉薄餅。咪呢個冷啊！軟啲嘅喂。係咪？唔同嘅，完全唔同啊，係嘛？佢哋啲餅好鬼好食。係嗱，咁樣嘅搣出嚟係。好食過冷嘅。因為佢哋嗰邊冇咁潮濕啊嘛，佢就係因為太乾燥，佢先至一定係咁樣做到，冇辦法㗎，氣候決定咗。人哋嗰度唔使飲祛濕茶嘅，我哋呢度飲少日都唔得。去睇中醫咁，中醫話你濕啊，咁實係廣東人係咪？試下呢個先。話餅真係好食。嗰麵粉。係。佢做法真係唔同，好香嗰啲蒜蓉味，佢個羊肉係冇皮嘅。點解佢哋中意用啲紅蘿蔔嚟做沙律嘅咧？硬到俾我啊！好食喎真係。
仲份量要嘅多。下次仲可以去邊間食呢啲風味嘅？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呢類型嘅影片？呢啲10零蚊睇啊！大家如果中意睇嘅，點讚夠2000啦嚇！我好少有2000點讚嘅，我去食非洲菜，真係隔離嗰啲非洲人咁樣喎。非洲菜嗰啲攞啲木薯咁樣，我睇過一個博主喺外省嚟嘅，佢話知道廣州嘅非洲菜好正宗，專門去白雲區食。咁首先咧，佢有一個碗裝住一嚿麵團咁嘅東西，咁咧佢要首先叉落去，咁樣搭一下，咁你隻手咧4隻手指、5隻手指係黐住咗啲木薯，咁樣唔知點樣，你攞隻手指攣晒手指上邊嗰啲木薯出嚟，黏成一個波，等到個口停。2000點讚我去食啊！有幾個醬汁，究竟係點用嘅？我喺邊度見過咧？菠菜汁嚟嘅好似係嘛？大家唔知有冇睇過隻電影叫做阿鄭秀文同埋阿劉德華嗰個咩男女啊？咁咧，阿海俊傑咧就係鄭秀文嘅男朋友，因為佢哋分手嘅時候咧，阿鄭秀文就將呢啲擺晒喺個手度，咁啊海俊傑就唔識喎。咁咧佢以為係嘅，係點樣食噶嘛？豉油啊？係啊，咁啊最尾就係呢一堆嘢咯，係啊。咩都放啲落去睇。就咩都放啲落去。唔好理佢。我繼續食沙律。咪你要試啊！好食喎。我記得咧，汁好食。我哋第一次去吉隆坡機場嗰陣咧，食嗰個印度餐咧，啲米係好長條嘅。食咗個炸雞，個炸雞好大嚿。呢個甜甜地嘅，唔辣嘅佢啲嘢。而且機場裏邊啲嘢通常都會比較貴嘛，但係當日冇，一啲都唔貴。喂，依啲汁啊甜餅都食到幾件。基本上食晒啊，基本上食晒。可以。最尾咧，整多杯，哇！有少少好似啲醋啊，辣辣地啊，你唔好飲個底啊。其實又唔係咁難以接受嘅。酸酸辣辣咁嘅，就好多香味。哇！你揾啲水嚟整㗎嘛。咁啊，其實咧，你啱第一啖食係好刺激。其實你食完呢啲之後咧，味道都有落，飲佢又幾過癮嘅。係啊，好複合嗰啲味道咯。不過唔係我想象中咁嘅味咯。係我想象中唔係咁嘅味啊。我認為係好甜嘅。我想象中係會唔會有啲臭臭地啊？甜啊！好似類似有少少嗰啲魚腥草啊嗰啲咁嘅感覺啊，即係好難接受嗰種。有點生頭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你飲落都 OK，我覺得都。咁另外咧，而家係差唔多7點啊，餐廳咧其實越嚟越多人㗎啦。呢度至少一半咧，唔係呢度係連一半都冇中國人。大部分都係外國人，裏邊有啲華人嘅嚇。係啊。原先我哋食人肉煲。係有華人嘅，有華人嘅。後入邊嗰啲靚妹喺度食。飽啦，好多洋人啊、外國人咧喺門口行過嘅，167蚊咁啊冇打包啦，同埋而家因為天氣凍啊，已經開始放火啦喺裏邊，即係嗰啲保暖嗰啲啊，好多外國人嘅真係。我哋平時咧成日行過華僑新村啊，見到啊嚇，哎呀咁多外國人咧，其實第一個佢哋係為咗嚟美食啊。呢兩位中東人士咁啊，咁佢咪去摩洛哥餐廳咯嚇，係咪？因為即係始終信仰不同，食嘅嘢都不同啊嘛嚇。呢邊就印度咯，頭呢邊咧就遮煲，都多人嘅都其實。係啊，都多人嘅。你咪話今晚打羊肉煲啊，多人啊。係。以前就係同個女嚟呢度玩呢啲嘅啦，叫個女做10下嗰個係嘛？以前唔食飯，叫佢做10下。咧除咗呢啲其實算大路啦，印度菜嘅美食以外咧，咁仲有好多好冷門啊！格魯吉亞應該最冷門。非洲係啱先都講過啦，係咪就係北非、東非、南非就冇嘅嚇，唔算一種風味嚟嘅啦。北非就喺嗰度。老實講，成個中國啊，真係如果講融合菜啊，廣州算多。係啊，真係你特別依附近幾鬼多。
各地嘅，仲有各個國家嘅。仲有啲咩特別啲嘅？我都講唔出啦。好少食啊嘛。係行過門口又唔識咁啊，係嘛？我話意猶未盡嚟呢度睇下食咩啊？飲啤酒、燒烤係嘛？咁樣食咯。燒烤啦，我見到有，就係咁樣坐住咁樣食咯，又係飲住酒。係啊。以前呢度食咩㗎？食腸粉好似係嘛？唔係食腸粉。飲茶我飲過，好耐之前。加州卷啫喎。哦，加州卷。以前咧，建設6馬路啊，未整地鐵嘅時候咧，呢邊就好鬼旺嘅，都唔知點解咧，一整咗地鐵咧，全部掘爛晒咁啊，嗰邊嗰啲洋人啊唔見晒啦。咁啊有啲係過咗嚟，但係你話有冇以前咁旺咧，就真係冇啦。試過有時候夜晚經過咧，嗰陣阿媽翻夜班經過嘅時候咧，見到好鬼多人喺條街仲。嗰度仲有冇甜粉食啊？執晒啦。執咗啦，行下睇下，環市路啦，左邊就係歐莊，右邊就過去白雲賓館。甚至乎啊，你真係乜都想試下咁計咧。嗱喺面前咧，永東巴士就喺我面前呢個位落斜嘅，因為我錯過啦嚇。往後行少少，一嚟就華僑新村㗎啦。啱食咪食，唔啱食咪走先咯。咁啊呢個酒店啊400幾500蚊嚇。咁啊對面都有全櫃嘅 ，OK。咁啊全櫃都係400零蚊價錢嘅啫。哇係，好多人啊！邊環嗰啲呢度咧就比較旺中大靜。冇錯，旺中大靜。就係嗰種叫老牌 CBD 啊。係啦。咁啊前邊仲有豪得起，係啊，豪得起呢度食生蠔嘅，烤生蠔嘅。咁啊隔離有星巴克啦，呢度上去就係我先頭所講嘅吉子水晶酒店。咁啊，如果酒店都可以啊，佢再往前行咧就係歐莊嚟嘅。得。本地菜又得。任君選擇。前邊豪得起。豪得起，以前就係嗰個順德菜嗰個位係咪？順德菜做咗好多年，執咗粒啦，捉豬都。我仲想食個雙皮蟹。冇喎呢邊。冇晒。仲一個人都冇嘅咧，就係電子大廈啦嚇。電子大廈上邊係有嘢。有餐廳嘅。係啊，嗰個叫乜？唔係，就叫做就叫唔係啦，真㗎係啊。度都有唔同嘅菜。咁啊粵菜啊，就係個底色啦，咁樣啊。哇嗱，豪得起粥水火鍋喎，呢個。不過呢邊就有啲車好瘋狂啊！偶爾我會揸車經過呢度都係10萬個小心啊！而家已經係算最唔瘋狂嘅時候。粥水火鍋有好多人啊！粥水火鍋啊！係啊！哇！一個蠔咁樣粥水火鍋啊！咁樣食，大家知唔知佢哋台面嗰一支支係咩？嗰啲酒嚟嘅。有新疆燒烤啦，係嘛？斬緊羊肉。係啊！如果喺呢個天河呢啲冇站啊，833唔啱啊！東風東路呢個唔係去天河嘅。833有排啦一樣。要白雲賓館嗰啲先啱嘅喺前邊。一個好有趣嘅地方就係呢度咧，絕對唔需要擔心冇的士嘅，因為呢個位咧係的士哥哥去洗手間嘅。咁佢哋合法地係可以停喺呢度㗎嚇。咁啊去個洗手間啊，咁啊繼續後邊揾食咯。如果喺廣州都交通唔方便。唔會啊！你都揾唔到第二個城市。係啊，唔會，多種交通工具。多種交通工具。冇錯。呢度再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同埋酒店價格。咁啊，面前呢度就環市東路。咁然之後咧，嗱地鐵站咧喺邊度咧？大家睇唔到嗰度有一個地鐵站 A 出口。一出嚟咧，花園酒店。咁啊，今晚價格而家 book 嘅話，今晚住最平嗰間房850蚊嚇。咁啊，呢個係附近最貴嘅，未必會揀佢嘅係嘛？咁啊，行前少少咧，睇唔到嗰個工商銀行啊，嗰度上邊咧就有全季酒店，其實白色嗰棟就係全季嚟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如果即係而家睇唔到啫嚇，其實咧喺呢個位咧就係永東巴士啊，呢度有冇永東啊？環島中港通巴士就停喺呢個位嘅啫。咁你想去華僑新村先頭嗰度食嘢咧，行翻轉頭。我先頭都講過啦，嗰個吉子水晶酒店啫。
燒烤大排檔嗰度咧係要500蚊左右啦。再嚟前邊呢度睇唔睇得到咧？啱冇俾個樹遮住咗啊嚇！就係地鐵站嚟嘅啦。咁如果你係坐環島中廣東一落車咧，嗰度見到個便利店 ，OK 71。咁其實你知道啱啦，咁啊上啲幾級樓梯行過去食咁就得㗎啦，非常方便。咁如果你話想住好啲咁一定就係花園酒店唔使講㗎啦。花園酒店白雲賓館。係啦，白雲賓館就喺呢邊。係啦。呢個就白雲賓館，前面就亞洲國際。嗰個乜嘢啊？前面嗰個63層。係啦。淨係呢啲咧名牌嗰啲老牌酒店大把。先頭咧，我哋喺嗰度對面呢一嚿石嗰度咧冇影啊，因為好多洋人啊。佢有個土耳其菜，咁樣我哋咧喺馬來西亞食過，好似我啲人講好似啊，因為我哋唔識㗎嘛，大佬救命嘅。咁梗係貴過馬來西亞啦。係啦，貴過。吉隆坡應該講係佔大嗰下。吉隆坡喎，土耳其菜好平，好多各國美食包括咧嗰個國際嘅美食啦，嗰個前邊咧小三巴嗰度又有嗰個清真菜啦咁啊成日講咧，我哋之前係咪講過咧？吉隆坡即係我哋去過咁多亞洲城市啊，香港啦、吉隆坡真係好國際化。但係如果講翻食咧，可能廣州又會稱先啲喎，會唔會唔出奇嘅。國內嚟講至少喺國內嚟講應該都算國際化係啊，包括一啲上海其實廣州，譬如話歐洲咁佢都會有意大利菜都好多啦，俄羅斯菜啦，係啊，特別啲嘅菜系。法國菜都有天河北，之前我又去過一啲天河食過日本菜啦，日本拉麵都分到好細啊，拉麵啊、鐵板燒啊，各種都係會有㗎我只能講到係咁多嘅啫，原先我哋諗住麗柏廣場下邊嗰度啱好擋住咗，羊肉煲2個人嘅。面前呢度友誼商店，呢度便利店啦開咗好多年嘅。你喜歡飲翻杯嗰度睇唔睇到？精釀酒吧，以前係一個日本餐廳嚟嘅，依家就變咗酒吧咯。哇，好鬼多人喎！花園酒店住到，又想食翻啲高端啲、服務好啲嘅粵菜，咁呢度仲有廣州酒家廣州酒家。係。咁容記新容莊嗰度呢度。跟住大同酒家咯，大同酒家先頭，白雲賓館都得嘅。冇全部食晒㗎但係暫時覺得如果你真係喜歡粵菜嘅話，比較睇上好似正宗啲大同酒家啦，咁次選就廣州酒。